大家好啊，我係香草太太。今次咧想分享我其中一個嘅生活圈，就係元朗市啦。咁元朗裏邊實在太多好嘢食啦。今次想分享咧有4間嘅食店，我同香山周末午飯嘅時候咧，經常都會去呢幾間嘅。首先睇下元朗市嘅地圖啊，其中一條咧出名嘅就係大馬路，好多人都識啦。其實啦，仲有好多橫街窄巷啊，隱藏咗好多好好食嘅小店嘅。第一間咧要介紹嘅食店咧，就首先要通過油新街。去到合益路條嘅小巷嘅入邊，就有一間好出色嘅台式乾拌麵，叫做2月。入邊嘅座位咧只有大約10至12個啦。我同香山咧都會係星期六或者日咧嚟到排長龍嘅，起碼要等半個鐘至45分鐘啊。不過都覺得值得嘅。有啲朋友咧等得唔耐煩咧，就會轉去隔離嘅一間食店賣吉列牛定食。做得都唔錯噶。講翻2月啦，可能由於咧嗰個菜單提供咧只有幾款嘅麵食，咁店主咧就可以好專心同埋精心咁咧調配出好食嘅菜式。香山咧就要咗一份肉燥乾撈麵定食，咁小食咧就揀咗台式香腸同埋溏心蛋，我就要咗咧牛骨濃湯牛肉麵，除咗呢一個嘅牛展之外咧，仲有牛肚嘅。麵質固然彈牙啦，佢用蔥油咧好平均咁樣撈過每一條麵，味道係啱啱好噶，唔會過鹹噶。牛肚同埋咧牛展嗰個腍度都好理想，唔會太腍啦，冇質感，亦都唔需要花好大力咧去咀嚼嘅。我呢個麵咧就附上咗咧1壺嘅牛骨濃湯。店員咧就先建議我哋咧品嘗呢一碗麵嘅原味，然後咧先加入呢個濃湯。我食完幾啖麵咧就落牛骨濃湯啦。不過建議下次咧我要將嗰啲麵同埋湯分開食，因為咧個撈麵實在太入味啊。而個湯咧有清新牛嘅精華喺裏邊，一啲都唔肥膩。但係將兩者放埋一齊咧，反而會沖淡咗撈麵嘅濃味，又飲唔到牛骨湯嘅美味原味喎。又或者食剩一啲麵加少量嘅湯，我覺得咁樣仲好。香山咧額外就點咗啲通菜同埋咧肉燥茄子，都好味噶。下一站咧，我哋要去馬田路另一間嘅居酒屋，叫做冥鬼。夜晚咧提供咧居酒屋嘅美食，而下晝咧就有豐富嘅日式定食午餐。我哋就點咗一個咧鍋燒月見牛肉檔，同埋咧5點雜錦串燒。呢度嘅位就唔多啦，都係20零個到啦。有啲吧台係可以睇到廚師整嘢食嘅。先嚟咗咧前菜就有野菜沙律同埋咧木魚茄子。日式定食啦，當然啦就有茶碗蒸啦，同埋咧麵豉湯嘅。月見咧就係指呢個生雞蛋啊，我會第一時間咧將佢同埋嗰啲飯咧混合一齊。呢個飯咧有好多牛肉粒同埋配料嘅。又香口啦，又熱辣辣咁。香山呢個咧雜錦串燒好似好精彩喎。我第一時間咧就搶咗佢嘅牛舌串燒啊！食牛脷咧，我最中意係口切嘅。好懷念嗰陣時去日本咧喺仙台食嘅牛舌料理，唔知幾時先有得去啦。香山就好中意食芝士嘅，所以呢一件咧燒芝士豆腐咧，佢應該好滿意啦。我就嫌佢咧比較淡口咗。呢一個嘅套餐咧，最吸引期待嘅地方咧，就係餐後甜品。有濃郁嘅抹茶啦、鮮果凍同埋生果。尤其是咧係呢一件咁美味嘅蜜瓜，就係咧我哋咧好多時嚟嘅其中一個原因。跟住去咧係位於鳳翔路交通廣場嘅一間美式餐廳。元朗人咧就都會熟悉呢一間 New York Cafe 噶啦。因為咧曾經停咗一段時間，最近發現佢重開，梗係要去幫襯翻啦。佢嘅餐單咧唔花巧噶，香山咧就要咗一份炭燒牛柳4安士，都係88蚊。價錢咧係咪屬於中檔次呢？唔知，但係咧以質素嚟講咧，呢個價錢咧我就覺得超值啦，可以做到咧食完之後咧都俾客人咧飽飽好滿足咁離開。
先嚟咗一碗嘅南瓜湯，係一般嘅忌廉湯咯，又唔重南瓜味。咁不過我期待嘅重點啦，唔係呢個湯，所以算啦。誘惑我到香山成日都想嚟嘅呢，就呢個凍朱古力出場啦，加入一層厚厚嘅忌廉，好 rich 好香滑。我就最中意大啖大啖咁飲。到咗主菜出現嘅時候啊，已經好飽啦。呢間食店咧係用美式風格烹調食物嘅，香濃嘅醬汁咧覆蓋咗炭燒過嘅牛柳，做沙律嘅蔬菜咧都好新鮮噶。亦都點咗一個咧香煎龍脷意大利飯。呢個意大利飯咧煙韌得嚟咧有嚼頭啊，就唔似一啲餐廳咧為咗遷就香港人咧煮得好腍嘅。香山就最唔中意食嗰種噶啦。魚柳咧就大大件啦，亦都煎得好香口嘅。最後咧要介紹嘅一間咧就係西關，一間咧主打昔日廣州西關風味嘅粥粉小食，同埋咧懷舊嘅粉仔，又叫做狗仔粉啦，亦都咧有賣鹹湯圓嘅。我嚟咧西關咧食過好多次啦，咁嗰個水準咧都係保持翻嘅，價錢咧都係實惠，而且我覺得真係用心去做食物咯。先要介紹咧係呢個非常足料嘅粉仔，由粘米咧磨成粉啦，就製成米漿之後咧就煮成咧粗條狀，咁咬落去咧係滑滑溜溜嘅。而粉仔咧就加埋上湯、蛋絲、鯪魚肉、肚油、叉燒同埋豬皮等等，但個精華咧就要加埋呢個嘅辣菜脯，哇，咁先更加好食啊！每日咧都係有限量嘅，唔係經常可以食到。有時我同香山啦夜晚嚟食咧，多數都賣完嘅。呢個醬香牛腩腸咧就係我哋必嗌嘅其中一個食品。老闆咧會直接咧用腩汁咧取替咗豉油，所以咧就唔會死鹹㗎。上面嗰幾件牛腩咧有入味啦，有腍啦，最重要咧就係個腸粉係帶有米香嘅，唔係好似一般咧用燉麵啊做到滑一滑嗰種啊，而係咧用米漿做成嘅。香山又嗌咗咧香煎鹹肉粽，係佢至愛嚟嘅。呢個粽咧煎得好香口啊，嗰啲糯米裏邊咧就夾咗一大塊嘅肥肉喎。咁加上一啲鹹蛋黃啦，香味十足。咁點一啲砂糖咧，就會減少咗一啲油膩感，都係另一種風味嚟噶。始終啊，又係糯米啦，同埋肥肉啦，咁都會漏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愛咗一個上湯西洋菜，可以清下腸胃嘛。嗱，呢4樣嘢加埋啊，總值都係126蚊。元朗嘅又點止呢4間好店啊！希望將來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元朗嘅美食啊！拜拜。